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聽 Talk。2025年 NBA 季後賽咧，終於嚟到啦。咁樣嘢要做一啲 first round 嘅 NBA 嘅 series 嘅一啲 preview 咁樣樣。先講咧就係東岸3-6種子嘅第一圈賽事，紐約有主場之利，將會對住咧好耐冇入過季後賽嘅底特律活塞啊！我形容為係熱血同埋火爆嘅系列賽啊，有可能咧會有一種哇大家好 physical 啊，有啲90年代 NBA 嘅種狀態，亦都有可能咧有一種新季後賽狀態嘅球隊，例如活塞呢一種咁熱血嘅一啲 NBA 出現咁樣樣。咁呢條片咧會用6個點咧嚟去分析一下咧成個系列賽嘅。咁我哋每一個系列賽其實都會 go through 呢6樣嘢，有啲 basic 嘅分析啦 ，matchup 上面5個對5個嘅時候，邊個守邊個啦 ，player pyramid 即係喺成個系列賽裏面邊幾個球員係最勁啦，一路排落去一個次序啦。X factor 啦，一啲嘅 key question 例如啲策略上面嘅嘢，打大、打細、打快、打慢，同埋最後咧會有啲嘅 prediction 咁樣樣。OK，咁講下常規賽嘅一啲情況 basic 嘅資料。咦，低種子嘅活塞3-1贏紐約啊！最近一次咧只係前2日打嘅啫，就係活塞咧喺4月11號嘅時候，憑住 Cade Cunningham 36分8個籃板咧就贏咗紐約咁樣樣。咁Brunson 嗰場比賽只係即係傷咗一段時間之後復出，只係攞得15分，而且呢場賽事冇 OG Anunoby 同埋冇 Josh Hart。咁一方面你可以話係紐約唔 full team 啦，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喂4月11號你都唔 full team 啊，即係其實得翻1個禮拜咧就開始打季後賽啦。咁紐約嘅球員大家都知道啦 ，Tom Thibodeau 可能會操到呢班人咧就好攰啊，有少少受傷啊，帶傷上陣啊，佢哋能唔能夠康復得切或者能唔能夠回復翻個狀態咧，將會係呢個系列賽非常重要嘅一樣嘢咯。好，繼續睇一啲 basic 嘅一啲即係 statistics 啊，你見到咧我擺咗嘅 record。整體嚟講嘅話咧，我拍片嘅時候咧，紐約係50勝31負，仲爭一場比賽啦，因為未打完常規賽咧，我哋已經知道呢個係呢個 series，並且已經知道即係即係可能個 full record 未出到嚟啦，我已經要擺呢啲嘅統計數字出嚟。咁你會覺得得意嘅咧，兩隊波爭6場嘅勝仗啊，喺拍片嘅時候，一隊贏50，一隊贏44，但係你見到咧喺交易底線之後嘅戰績咧，紐約只係16勝14負，而活塞係18勝11負，唔係話活塞做咗即係驚天動地嘅交易啦，佢哋換嚟 Dennis Schroeder，which is good，咁但係紐約嘅狀態真係麻麻地咯，喺trade deadline 之後咧，你可以話佢哋係越操越攰咯，班人包括 Jalen Brunson 都傷埋咁樣，咁所以感覺上個態咧，可能喺活塞嗰邊多啲添，而且你睇個統計數字咧，亦都覺得有啲嘢幾特別嘅，就係喺pace 上面咧，即係你見到明顯後生啲衝得快啲嘅咧，就係 Detroit Pistons 啊，pace 咧佢哋全聯盟排第8，紐約只係排26嘅啫，打好多半場陣地戰，就係由 Brunson 同埋 Cat 一路 grind out 嚟打好多 half court pick and roll， 你守唔到呢個 pick and roll， 你就唔使同我打啦，咁樣嘅狀況咯。咁進攻上面咧 Knicks 係勁嘅，紐約咧成季排第5啦 ，points in the paint 都有排第9。至於活塞嚟講嘅話咧，就防守好啲嘅，全聯盟排第10喺防守上面。最後就係3分波啦，3分入波同埋3分命中率咧，入波咧兩隊波都唔算特別好啊，都係喺全聯盟排喺比較尾，一個排24，一個排20啦。但命中率紐約係比較好啲嘅，即係其實佢哋成隊波包括埋佢哋嘅中鋒 Karl-Anthony Towns 啦、Mikal Bridges 啦、Josh Hart 啦、OG Anunoby 啦、Brunson 全部都射得啊嘛，即係真係 literally 佢哋正選5個都叫做係一啲 shooting。咁活塞就始終係有啲，譬如 Isaiah Stewart 啦、Jalen Duren 呢啲唔係射得嘅，譬如 Tobias Harris 今年嘅3分波都唔係特別準，即係有呢啲咁嘅球員喺度咧，令到佢哋嘅命中率稍微拖低少少咁樣樣。好，講下 matchup 啦，你見到一個箭嘴喺度嘅咧，就係我即係初步覺得會防守會係咁樣對啦。亦都係一個 closing lineup 嘅情況啦。你見到活塞咧，就呢個陣容擺出嚟咧，就要擺2個 non-shooter。我 Ausar Thompson 同埋 Jalen Duren 一齊出嚟，因為始終咧呢個 matchup 你要揾人咧去對 Jalen Brunson 咯。活塞嘅其他球員，譬如應該會講下另外嗰啲寶啊，即係例如係 Malik Beasley 啊咁樣，或者甚至係後備控衛 Dennis Schroeder， 可能上陣時間唔少嘅。但係呢啲球員咧加埋 Cade 加埋 Tim Hardaway Jr. 加埋
Tobias Harris，冇任何一個球員咧有機會去 mark Jalen Brunson，所以都幾有可能呢個系列賽咧活塞係需要擺Ausar Thompson 出嚟咧去打可能30至35分鐘，但係有佢喺度咧。嗰個 shooting 咧呢隊波就好欠奉，因為真係有兩個 non-shooter， Ausar Thompson 係 under 30%，Jalen Duren 直情唔射三分波添，咁所以呢個會係一個幾有趣嘅嘢，因為活塞你話常規賽都可以捱得過去啊。Ausar Thompson 可能常規賽都唔算打好多分鐘，但係去到季後賽你要長期打兩個 non-shooter 咧，會係我覺得活塞嘅一個問題咯。你見到深紅色咧，就係我認為 Ausar Thompson 應該長期要 mark Jalen Brunson。至於調翻轉嚟講嘅話，紐約嗰幾個球員咧 ，Josh Hart、Mikal Bridges、OG 都可以輪流去守下 Cade Cunningham，然後將 Brunson 一個防守唔係咁好球員咧，匿埋喺對方啲即係叫做係純粹係射炮類型嘅球員嗰度，即係可能 Brunson 去守 Ausar Thompson， 令到 Ausar Thompson 咁未必係可以做到啲咩進攻嘅嘢喺度咁樣咯。咁至於中鋒位置都幾得意嘅 ，Cat 同埋 Jalen Duren 咧會幾好睇，因為 Jalen Duren 咧係嗰啲比較 typical 喺內線搶籃板型，而 Cat 就唔係搶籃板型，係中意拉你出嚟射波型嘅球員咁樣，咁所以中鋒內線嘅 matchup 都會係一個幾好睇嘅一個狀況咯。好，球員 pyramid 咧，藍色嘅擺咗 New York， 綠色就擺 Detroit。你見到6個球員裏面咧，有4個係屬於紐約啦。其實你都勉強嘅。去到 Jalen Duren 個 part 咧，我都唔係好肯定。講真，活塞除咗 Cade Cunningham 可能可以擺喺1、2位置，應該要擺喺1、2之外咧，佢哋嗰個陣容你睇翻呢個 list 咧，真係唔係有特別好亮麗嘅第二選擇喺度咁樣咯。咁Jalen Duren 可能係最 impacting 嘅人啦。咁話唔定進攻係可能要靠 Dennis Schroeder 多少少。至於紐約嚟講嘅話，4-5你可以 swap 啦，可能有一日 Mikal Bridges 打得好過 OG。咁但係核心都係3啊，即係 Karl-Anthony Towns 可唔可以咧，即係做到一啲 consistently 成為一個譬如 let's say 20至20，或者如果佢可以 consistently 成為一個25分一場嘅即係中鋒內線嘅球員嘅話咧，活塞就好難打，即係唔夠得分點去同紐約即係對沖咁樣，再加上對方嘅防守可以派唔同嘅人去守 Cade， 始終係 Cade 嘅第一年打季後賽，係唔係可以攻守都兼備，即係又要去負責去操控個比賽節奏啊咁樣，對方揾完 OG 手你又揾 Mikal Bridges 嚟去咧同你跑，咁所以我對於呢個 pyramid 砌咗出嚟之後就覺得可能牌面上紐約都係始終高一皮波嘅，即係可以做到嘅嘢好多呢隊波，因為佢哋嘅 top end talent 多啲，但係板凳深度咧底特律就一定係好啲嘅，因為佢哋後備上嚟嗰個 wave 嘅球員咧，又後生啲啦，又係個人能力嘅突破能力會比較強啲嘅球員咯。如果要 match 呢個咁樣嘅活塞，尤其係後生同埋板凳深度多啲嘅 energy 咧 ，X Factor 紐約嘅 X Factor 我擺咗 Josh Hart 嘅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球員 ，Mini Draymond Green 即係一個狀態啦，即係唔係一個好高嘅人，但係可以執到好多板。今季成季常規賽咧，佢嘅平均籃板係有10隻嘅，即係明明 Josh Hart 喺一開始入 NBA 嘅時候係一個純嘅 guard 6'3", 6'4"。最多頂盡俾6'5" 佢，所以 in that sense 我成日覺得佢有少少似 Draymond Green， 又係 emotional leader 啦，又係一個會有大心臟嘅球員啦，而且 make big plays。Draymond Green 就多啲係組織型嘅 ，Josh Hart 就真係多啲 rebound， 尤其係成日最後關鍵時刻都俾佢搶到啲進攻籃板咁樣。佢就係 match 活塞嗰個 energy 或者 toughness。如果活塞頭2場都輸，要有啲硬朗啲，甚至係要即係俾少少 physical 嘅衝撞型嘅嘢咧。Josh Hart 就係嗰個紐約嘅會出嚟去即係抗衡你嘅球，因為 OG 啦 Cat OG 同 Mikal 唔係啲咁嘅人 ，Cat 就係口會同你講咯，但係我唔係好見到 Cat 真係會 physical 硬朗型嘅，話明係即係我哋。即係香港、台灣嘅人都叫佢軟糖係咪？即係少啲會見到佢咧硬朗嘅一面。Jalen Brunson 就細粒得滯啦，或者佢都唔係最 vocal 嘅一個人。Josh Hart 就係呢隊波嘅 toughness 咯。而且上年嘅季後賽佢都有好多 clutch play 啊，關鍵時刻入到3分波，關鍵時刻射到波。你見到佢嘅3分命中率得33% 嘅啫，但係唔知點解咧睇落去 eye test 又硬係覺得佢射得好啲嘅，即係成日喺關鍵時刻都會 make 到 big plays 咁樣。
咁至於活塞咧，就係佢哋嘅三寶啊。Tobias Harris 咧講咗少少啦，咁但係更加重要可能係 Tim Hardaway Jr. 同埋 Malik Beasley。如果活塞要贏呢個系列賽咧，佢哋可能要 outshoot New York 咯。即係好啦 ，talent 未必夠人哋好 ，one-on-one 未必夠人哋好，咁仲有咩辦法咧？就係用三分波嚟炸你咯，即係咁射啦。頭先一開波講嗰個統計數字咧，平均一場波佢哋入嘅三分只係20啦，排 NBA 對比紐約只係贏佢哋少少24。如果真係要贏呢個 series，可能佢哋要將佢哋嘅三分 volume 咧去 up 啊。而 Malik Beasley、Tim Hardaway Jr. 佢哋唔怕射啦，又有啲經驗啦，少少季後賽經驗啦，神經質、神經刀少少。對住如果對方只係後備上嚟嘅紐約球員嘅話咧，可能會做到一啲得意嘅效果。呢個係 combine 嘅數字嚟嘅。combine 兩個球員咧，即係上季賽27分，佢哋就冇籃板冇助攻噶啦，全部都係射炮嚟嘅啫。咁但係命中率幾好嘅，三分兩個加埋三分命中率有40%，即係入到成5球一場。可能佢哋要上到7-8球一場咧，先至會係嗰個即係嗰場比賽咧活塞先至夠 firepower 去挑戰紐約。我俾嘅 key question 就係頭先個 pyramid 裏面，我哋擺 Brunson 1K2。有冇一個世界其實 Cade Cunningham 喺整體嚟講 overall 嚟講係比 Brunson 更加 impacting 咧？例如係佢嘅防守，或者佢操控能力，或者佢交波嘅能力，或者甚至 clutch time 嘅時候，因為我擺出嚟就係 if Ausar Thompson 可以鎖住有少少大傷上陣嘅 Jalen Brunson， 話唔定 pyramid 裏面嘅1、2要調位嘅。如果真係調位嘅話，可能 Cade Cunningham 係會帶領到活塞都做到啲嘢咯。咁啊，再加埋就係即係相對嚟講嗰個狀態啊、信心啊，最近又贏過你啊，常規賽有3勝1負啊，即係呢啲嘢係比較近活塞嗰邊嘅 favor 多少少咯。咁我自己覺得呢個 matchup 咧，純粹就係 Jalen Brunson 即係幾年嘅季後賽都打得好好咯。Cade Cunningham 就第一次初哥入到嚟，咁佢會係緊張類型啊，定係佢會係嚟到之後就發現仲可以 elevate 到一個 level 咧？呢個真係要打過先知嗰個情況。好，尋日嘅 prediction 咧，我有少少想估7場嘅。呢個係我擺個 slide 嘅時候，我覺得頭先講咗啦，活塞始終係有好多幾好嘅 advantage 喺度啦。咁但係我即管就係擺翻紐約主場之利啦，同埋個 talent level 啦，同埋經驗層面上面嘅嘢啦，即係活塞都有 Dennis Schroeder 有幾個老臣子喺度。咁但係紐約呢班球員係佢哋嘅 fit 嘅時候嚟㗎啦，即係喺狀態，即係佢哋嘅職業生涯比較 fit 嘅位咯。咁要睇高一線嘅，可能紐約 in 6或者 in 7啊。我感覺就係佢哋如果嗰幾個球員一係就仲係受傷，一係就仲係啱啱傷愈復出咧，可能 Detroit 會偷到第一場。咁偷到第一場之後咧，話唔定會領先2-1啊，俾到啲壓力俾紐約咧，睇下紐約可唔可以 respond 得到咯。咁啊，小弟自己有少少私心嘅咧，就係有機會咧，小弟過去美國睇即係公幹，跟住睇 NBA 咧，我都幾想睇呢個 series 嘅。Either 就係去 Detroit 睇第4場，或者去 New York 睇第5場。呢個係小弟自己嘅私心，希望呢個系列賽真係硬正，真係好睇嘅咧，咁就值回票價啦 ，literally 咁樣。OK，咁啊，呢個就係熱血火爆系列賽啊，36東岸嘅一個 series 嘅 preview 啦。咁啊，中意呢邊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可以 Android 用家你可以撳入去你揾到個 join 嘅 button， 或者下邊 info box 如果你係 iPhone 用家嘅話咧，有個 join membership 啊，新玩法啦，小弟嘅一啲嘢，咁樣就有更加多 NBA 季後賽啦，或者即時嘅一啲反應嘅片咧，係 members only 嘅 share 俾大家咁樣。咁呢個 series preview 會繼續拍嘅，咁啊拍完呢一個系列賽之後咧，今晚會拍埋就係呢個4-5種子，又再係公鹿同埋溜馬之爭啊！咁啊，將會係禮拜日晚咧香港時間咧就會 upload 埋嘅一條片咁樣，咁啊，所以記得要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因為更加多 NBA 廣東話 YouTube 嘅分析。OK，下條片見，Cheers。